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，好開心今日同大家見面係嘛？咁啊，照規矩，首先多謝YouTube 同埋 Patreon 嘅 members，多謝你哋不斷嘅支持嚇，感激你哋。咁啊，隨住課今日 George Lee 同埋 Chippy 咧，好多謝你哋 ，OK？大家保重嗱。咁另外咧就一定要多謝大家各方嘅好朋友，因為咧多謝大家嘅生日祝福。呢次嘅生日咧就好奇怪。因為我之前咧就去咗 San Francisco， 咁有啲好朋友幫我就幫我祝我生日，因為我生日，咁我都因為要去完 San Francisco 就落嚟 LA 啊嘛，咁佢哋就預先幫我祝福，祝福咗之後咧，好多朋友就可能就以為係啦，咁啊因此咧不斷就日日都有人祝我生日快樂，其實好感激大家，我哋講嚇嚟到 LA 更加係啦，咁啊。日日都差唔多有朋友見面啊，祝生日快樂啊，咁啊大家聚會，我真係好感激大家。只可以講係愧不敢當，你話 OK？ 愧不敢當。咁啊，當然大家知道咧就日咧就嗰個四中全會嗰度咧，就我諗令到大家都會感覺到有不同嘅感受㗎啦。我嚟講，我亦都當然唔好受。今日有班朋友嚟趕過嚟同我傾偈，咁啊傾到夜晚2點幾，咁而家呢度9點幾啦，係嘛？傾到2點幾，咁啊先肯走喎。咁啊佢哋都好有誠意嘅，因為個個都要開成個鐘頭車翻屋企嘅，係嘛？都願意過嚟，咁啊大家分享，係嘛？咁呢個係一種情感嚟嘅，一種係嘛？亦係一種即係我哋一種民族心嘅表現，因為你可以唔理，可以即係變咗所謂天下事管他良啦，咁啊係嘛？但係點解大家仲係咁關心咧？我哋講呢個就係一種彌足珍貴嘅感情，係嘛？中華民族啊，即係幾千年來屹立不倒咧，都可能都基於大家咧，就仲有一絲呢啲咁嘅感情存在。如果連呢絲感情存在就冇咗噶啦，我哋乜都冇噶啦，我哋啱唔啱？我哋只可以講睇完個公告之後咧，咁我亦都爭取時間都睇咗3篇，係嘛？咁我個心情係大家可以想象嘅，我哋講緊係嘛？喜樂憂啊，各方面都乜都有噶啦。我哋講就只有一樣嘢同大家講，就話我哋咧可以即係可以咧感到失望失落，但我覺得，但我哋唔可以放棄希望，係嘛？你可以感覺到悲傷，但我哋唔可以懷憂喪志。OK，因為呢個係我哋唯一嘅希望，唯一噶啦，我哋再冇噶啦。所以我諗，突然間諗起魯迅嗰首詩真係寫得真係好，係嘛？表達咗我哋嘅心情。佢就話：豈有豪情似舊時，花開花落兩又知。何其淚灑江南雨，又為斯文哭聏兒，係嘛？即係有時你真係花開花落兩又知啫，都好似有佢啦，佢係嘛？都冇符啦，你知咩係嘛？咁何其呢兩個字用得好，何其淚灑江南雨，幾時即係會有咁嘅日子？又為斯文哭聏兒，又為我哋呢個苦難嘅民族嚟哀悼我哋嘅聏兒咧，咁係嘛？咁你睇到啦，而家可能性都好低嘅。呢個民族不愧係一個低級民族，你知唔知啊？OK，係嘛？正如咧，我同你講，偉大領袖習主席都引用過一句，就係境內更無一個是男兒。不過呢句說話其實唔係好嘅，我點解咧？佢就歧視咗啲女士，係咪？喺呢個世界上，而家目前女士真係撐起半邊天。OK，唔係靠佢身體，你冇搞錯，
係咪啱嘛？你睇到啦，日本咧就整咗阿八婆仔係嘛？阿高市早苗嘅係嘛？跟住成我都好中意佢係嘛？意大利嗰啲八卦八妹係嘛？係嘛？再咗Meloni呢啲，仲有好多係嘛？咁啊嘛，包括波羅的三國嗰啲咁啊豆丁國啊，包括芬蘭呢啲咁家陣人物咧，仲少過香港嘅，嗰啲莫生晒嘅係嘛？全部啲女士真係好可敬，咁啊，所以更無一個是男兒呢句話其實唔係好啱，我都覺得你知唔知啊？不過咧，呢個人我哋咧形容即係勉強大家明白嘅意思咧，就話形容我哋呢個幾千年嘅咁啊19民族咧，真係都好啱。我哋有時覺得嗱，但係咁呢個世事嘅嘢咧，就係咧，我哋唔可以咧光睇表面，唔可以睇到表面。我同佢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哋可以有好多考慮，我或者有時間陣間同大家慢慢分享。我哋首先喺嗰個公告入邊咧，我哋提出一啲情形，同大家分享下先。大家必須要知嘅，我哋梗係要係嘛？否則我哋就好似迷失，好似瞎子摸象，或者朦朦朧睇見大象，你就鳩噏啊！唔係嘅，我哋講第一呢個會咧，我哋講開除咗14個中央委員同埋候補中央委員，加埋14個，其中9個咧係中央委員，但係呢個都差唔多破紀錄嘅，都好犀利。喂，大佬，即係一個黑社會都好啦，咁啊開大會，咁嗰啲咩紅棍啊、白紙線啊嗰啲咁成扎俾人炒魷，咁即係出現問題啦，係嘛？咁簡單啦，係嘛？以中央委員嚟講，全部夾埋咧，喺開即係20大啱開始嘅時候，係嘛？兩年幾咧，係205個嘅。到3中全會，即係上一次嘅時候咧，就已經係跌咗6件啦。咁啊，得翻199嘅啫，199。你老早啊，呢次冚家鏟出席嘅得168，係嘛？即係總共唔見咗37件，我都好緊要喎，大佬。咁你咁多冚家鏟咁入邊啊？哇！咁你都好大鑊喎，啱嘛？呢度高級人士嚟嘅喎，係咪啱嘛？要37件喎。候補中央委員咧又一樣，開始嘅時候咧就171個，啱嘛？到3中全會即係上次嘅時候咧，又炒咗6件，咁啊等翻又165，依啲戶呢次出嚟嘅得147，真係即係47一條啊，唔加就147，又唔見24件。淨係呢度加埋咧37件加24件咧，到61件。哇！你啲冚家鏟何其多啊！我哋即係當嗰啲叫冚家鏟。喂，咁呢個黨都好大鑊，嚴格嚟講都大鑊。咁當然其中咧最重要嘅咧就有9件頭係嘛？就嗰啲軍人，即何衛東啊、苗華咁抽呢9個咧。係全部係屬於根正苗紅雜派，你知唔知啊 ？OK， 有福建 boy， 有浙江 boy 係嘛？啱嘛？仲有陝西係嘛？陝幫仲有咩咧？仲有山東幫。喂，大佬，全部都係佢哋喎。咁你呢個世界冇咁奇嘅係嘛？更奇嘅就我上次都講俾你聽，照道理咧。仲有2-3日就開4中全會啦，係嘛？咁其中有個將軍咧就係公佈佢撲街啦，但係上次冇公佈到喎，上次國防部公佈呢9件頭嘅時候都唔講噶，咁點解唔等埋一齊呢次先公佈咧？係要喺呢個開會之前，首先先斬後奏由國防部公佈，呢個係完全破壞咗佢哋個規矩嘅，所以我覺得都係有問題。但係呢次起碼個全會咧。都安嚟咗呢樣嘢，你明唔明啊？係嘛？就係炒晒呢班咁嘅雜牌。其實總共雜牌嗰度加埋嘅咧，嗰啲軍隊嗰啲上面高層領導咧，加埋30幾個。你諗下嘅幾犀利係嘛？嗱，我哋又諗佢另外一樣嘢，又 QK 嘅。咁你炒咗呢班遊子啊，呢班紅棍啊、白紙線啊，咁炒咗佢，OK，咁 no problem，唔緊要。個名義叫做反腐。
呢個就係同香港大學都異曲同工嚟㗎。咩叫反腐？我越來越唔明白，即係等於你香港嗰啲咩軟對抗。喂，大佬啊，硬對過我命係嘛？唔家陣我攞嚿石掟出你，你又攞出嚟彈嚟射我係嘛？咁我明咩叫軟對抗，咁大家就明係嘛？係嘛？我對住你，屌我唔微笑，或者啱想打乞嗤，你就當我唔家產軟對抗，即係而家大家都知啦，唔好亂噏嘢，一噏嘢就話你有壞心腸，你知唔知啊？一樣。咁呢次遞補嗰度點咧？你諗下，唔見咗就剛才講啫，就6個1件，光明正大嘅炒魷嘅，OK，6個1件啦已經。但係你補翻上去咧，就補11件，係嘛？咁你當定係佢補11件係中位啦。點樣叫做補咧？即係上次選舉做咗中央委員，今日有啲票數就差啲嘅，譬如話做候補中委咧就有啦，100分以上嗰啲就做咗中委，譬如話得99分嗰個就候補中委咧，99、98、97，有啲93咁一路落。咁佢候補遞補個機制咧就係依照你個分數，上次最高分嗰個就第一個首先就補，如果補一個就補佢，補兩個就補埋下邊嗰個，你明唔明咁啊？呢次兩個奇怪，第一炒魷就咁多，補就補得11件，點解？揾唔到人啊！第二佢就唔係依照規矩嚟遞補，而係跳過8個人啊！咁嗰8個咧，即係多數都唔家產大鑊噶啦，係咪先？唔係冇理由嘅，冇理由扎職升官係應該到佢噶嘛？屌咁而家突然間跳過99分嗰啲唔齊要，98、97嗰啲唔要，係嘛？跳過8個之後91分嗰個開始要。咁呢8個入邊咧，有5個係軍人，而全部都係雜牌，都係忠於我哋偉大領袖嘅。跳過咗佢哋喎。咁另外仲有叫3件冚家產文職，即係叫做五軍略3文。咁跳過嚟為咩事咧？梗有原因啦，啱嘛？係嘛？咁即係似乎已經就奇喎，真係係嘛？我哋偉大領袖真係大公無私，係嘛？啱嘛？咁當然大家都可以想象啦，冇理由嘅。我偉大嘅黨咧就係槍桿子出政權，呢個係我哋個金科玉律嚟噶嘛。屌你咪削晒自己嗰啲紅軍啊！你話嗰啲打得嗰啲友啊，你平時嚟講你一定要保佢啦，因為佢幫你賣命噶嘛，係嘛？你自己親手削晒佢哋，削到而家都削無可削噶咯，no more 噶咯，大佬真係好奇噶，我同你講啱嘛？所以咧，我哋咧就唔能夠唔睇，即係入邊啲內情咧都係有啲問題嘅。至於係中央軍委，大家又睇到嗰度係開宗明義講係升咗係張升文，係咪？佢話叻在個名有個升字噶嘛，好啲係咪升文咯？你老味咪升佢上去。咁呢條友咧表面睇咧佢都係雜牌，表面下有佢係陝西幫係嘛？咁但係個問題咧係咪真係咧？我個人就唔覺得。我聽啲的士佬講都唔係嘅，我同你講 OK，咁扎咗職，但係扎職咧又奇怪啦。中央軍委7個人，本來就係1個主席，就2個副主席，就4個委員啊嘛。咁就好均衡嘅個架構，一個阿頭兩個呢個，跟住後面4個咁，係嘛？成個金字塔咁，係好平穩嘅。好啦，呢隻大鑊，而家中央軍委嗰度，你而家升咗張升文，變咗1個主席，就2個副主席，1個委員，即係變咗攬物咁。咁講啦，咁你俾幅圖大家睇下啦，係嘛？呢個叫4不像，係嘛？亦都企唔穩嘅咁樣，一定唔穩。咁點解唔公佈另外咧？有人都應該有資格應該入過，依照你個架構，你個國防部長做咗將近2年啦，阿董軍係嘛？雖然佢唔係好董軍啫，屌你老味，但係你俾得佢做，咁你都要扎職做軍委委員先得㗎。因為嗰個位以前阿福哥啊嘛，李尚福坐係嘛？阿福哥俾你掃咗啦，咁你都俾佢上位先得，又冇喎。喂，山東軍嚟嘅喎，大佬 ，OK， 顧你有冇嘅喎？你諗下，咁如果我哋一轉係一錘定音啊，連埋就叫咩
咩乾光天下啊，或者乜春啊，總之大緊晒嘅話咧，咁就冇理由嘅。佢又無限忠於㗎啦，你知咩啊？OK，無限忠於我哋一尊嘅阿董君，係咪？因為佢乜柒都唔懂嘅，咁屌你又唔殺到上，即係表示都唔係話真係隨心所欲啦，好多嘢啱唔啱啊？係嘛？你寧願四不像個中央軍委都唔做，更加亦都冇話提拔其他嘅人，明唔明啊？咁我聽到之前嗰幾日，我聽到啲歷史佬講就話會提咗阿李鳳標係嘛？呢個係戰將嚟嘅，呢個係嘛？啱啊？咁啊踎咗喺西部戰區，咁啊屌你一佢上，咁啊另外仲有揾阿郭普校係嘛？但係而家似乎都未冇公佈啊，就唔知啊係嘛？咁但係唔緊要呢樣嘢咧，就嚟咧就會有啲嘢㗎啦，因為過幾日咧就開中央軍委擴大會議，呢個其實都係個指標嚟嘅。如果大家想象下，如果以一尊嘅立場嚟講，喂，我啲手下冚家欣由手指公到手指尾都俾人斬鳩晒，或者佢自己斬晒，其實就冇理由㗎，冇即係你唔通我好似金庸講啊，咩欲練神功啊，必先自宮，斬晒自己。屌，10個手指斬埋，仲有邊條啊？咁咪嗰條都斬埋，冇理由㗎。好啦，咁你而家事實係斬咗，係嘛？係自斬又好，或者俾人斬又好。咁而家仲有咁多空位要補缺，喺過幾日嘅中央軍委擴大會議，係咪應該有所表示咧？我哋睇下，到時哇，整多3件中央軍委，咁啊如果缺咗3個啊嘛，7個缺3個，係嘛？咁你整3個上去，都係無限忠於習一尊嘅。咁嗱，由嗰陣開始，咁大家就可以開香檳慶祝啦，係嘛？我哋一尊就正式一統天下，係咪一統宇宙？啱唔啱啊？係嘛？但係如果唔係咧，唔係就冇理由。以就一尊嚟講，喂，我手指都冇埋啦，你諗我連最後嗰條，我都犧牲埋，冇理由啊！咁邊個保你啊？黑社會大家都知啊，選龍頭，你估嗰啲龍頭啊？你估人靚哦，靚仔啊，周潤發你做啦咁啊，你戇鳩，大佬你自己嗰支水啊，嗰啲唔係個個狼狗，屌你乜咁惡嘢，隨時斬殺嘅，你邊有資格坐嗰個位啊？啱唔啱啊？係嘛？啊，共產黨就係最大嘅，係嘛？光明社會，我講錯，咁啊，你毫無咩㗎，咁啊，捧你上去早揾梁振英上去做，冇理由嘅，大佬梁振英打得咩？係咪啊？即係一樣唔會嘅，所以嗰幾個抗體軍委會議咧，都係重要，非常重要，因為而家已經咁啦，好啦，你再諗，跟住嗰30幾件被削嗰啲。我唔好話100%，其實都90%，因為我睇晒佢哋啲履歷啊，啲乜嗰啲乜嘢，亦都問過啲的士佬，係嘛？10個幾乎有9個半都係雜牌嘅，呢個好明顯嘅，大家清楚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呢個咁多，而且佢哋坐嗰啲位咧，係嘛？因為當時係定一尊，嗰啲位都好重要啊！屌你諗，有東部戰區司令員啊，有政委啊。由西部戰區啊，由南部戰區有乜？呢啲實權位嚟嘅，係長軍嘅大佬，啱唔啱啊？仲有其他嗰啲咩空軍司令啊、司令員啊、屌陸軍司令員啊，係嘛？海軍啊咁，都係實權。咁呢啲唔都開軍委擴大會議嘅時候，佢唔爭啊，冇問題啦。你大家分餅仔自己做啦咁。咁你呢個龍頭咧就好窄細，所以過幾日個擴大會議係重要嘅，非常重要。但係呢次咧，我覺得都係有個問題，大家諗到噶啦。第一公佈出嚟，首先冚家產個其中一個咧就係鍾肇軍，即係一尊嘅無限忠於一尊嘅鍾肇軍，即係中央軍委以前嘅個辦公廳嘅廳主任。由浙江帶到上海，又帶到北京，都跟住佢啦，鞍前馬後。
咁後尾趕咗去國防大學，屌你做個19政委，跟住而家仲公佈仆街。好啦，咁佢仆街咗之後咧，就換咗第二個就方永祥啦，阿祥仔，祥仔上去屌你乜冚家鏟，坐到1年都唔夠喎。咁佢而家係咪有問題？我覺得絕對有問題。剛才我講過係跳過嗰8個人，即係要本嚟扎職嘅，要升級遞補上去。嗰8個其中第一個就方永祥，即係8個人有5個係軍人，都係雜牌，其中第一個就方永祥。咁而佢亦都跳過咗，咁你又諗下，有咩嘅攞？如果佢又係貪腐分子，屌你冇理由啊！我哋一專唔會啊，即係唔會係知人不明嘅，唔會嘅，大佬佢有目光如炬噶嘛，哥係嘛？咁就離奇。不過咁佢有問題嘅，都大家想象啦。上次一轉去西藏啊，你老母去，你咪去新疆，佢都冇跟住去，係嘛？佢應該就鞍前馬後噶嘛，因為你明唔明？佢冇出現，咁即係都係問題。即係而家咁講，軍隊入邊咧，嚴格嚟講，你就開始諗過幾日軍委嘅擴大會議咧，將會係一個最大嘅重點。如果呢次大家睇唔到咩情形或者唔清楚，嗰次一定係清楚。咁除咗剛才講話實權個位，中央軍委入邊嗰個4不像架構，仲要加一樣嘢就諗，呢班人我同你講啊，如果佢哋完全唔理，係嘛，完全置之不理嘅話咧，其實咧就不但止無力，而且係危。以我哋黨嘅光榮傳統就出，係嘛，槍桿子出政權，係嘛，表面講咧就叫做黨指揮軍，其實大家都知啊，係嘛，用我哋蘇聯嘅傳統就係咩咧？就你老母當場開會就當場就揼鳩你，係嘛？如果個個都覺得你係衰仔咧，即時就揼你，背你下就咁當場俾人揼。咁所以我同講就話呢個傳統係優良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咁而家個情咧係真係咩？但係另外一方面咧，我哋再諗下就係再睇呢個公佈咧，有好多嘢都令我哋咧都會都都都要諗嘅，係真係有唔同咗嘅，好多嘢都係嘛？但係將來變成點，大家未知。但係而家起碼佢以前咧就講咧你知啦，為咗一統天下嘅時候，包括上次係嘛19大4中全會都講到好多關於咩港澳台，尤其是台好多嘢講㗎，你知唔知係嘛？點樣咩？呢次咧幾句話交代晒，咁呢幾句說話其實好緊，我覺得好緊要都。佢關於香港咧，就講咗一句嘅促進香港、澳門長期繁榮穩定，呢句說話咧就好撚大鑊啦，因為再冇提到係話要以前咧就促進香港、澳門長期繁榮安定，唔係穩定，一字之差爭好遠。繁榮安定即係大家可以舞照跳啊，係嘛，打麻雀啊，屌你諗下飲酒啊，咁 no problem， 跑馬冇問題。而家你穩定，我屌你穩定就咩㗎啦？要你喂醒定啲啊，坐定定 ，OK， 叫你笑就笑，你老母叫你喊就喊，咁叫穩定。所以如果咁講，咁一國兩制咧冇問題啦，冇啦。而家仲有港人治港，更加屌啦，廢話啦，啱嘛？兩方面我可以好簡單嘅，第一根本就經人治港。你睇而家跟住個所謂立法會，大家都知㗎啦，我哋講。咁啊，當然個個就兩次高峰，個個係要讓路俾啲年輕人啊嘛，包括屌你乜原來30零歲仔、40歲仔都話讓路俾年輕人，我唔知佢係咪讓路俾 ERA 啊，屌你乜更年輕嗰啲啦，我唔知都30幾歲都讓路俾年輕人，所以有時睇見到都懵啊個係嘛？而家光明正大話俾你聽，你諗就唔好諗啦。當然佢另外一個辦法，港人治港都可以存在嘅。而家成扎人做咗港人嚟，啲高才通啊，屌你，今日直通車嚟嘅，咁嗰班咁嘅人
做，咁佢係咪講人㗎？佢話係，乜唔係啊？呢度冇講人啊嘛。咁所以咧，我就講大家節哀順變啦，OK？一句話，好啦，對台灣咧就兩句話交代晒，就講咩咧？對唔住，LA 咧就有個唔好，日頭咧就熱到狗，不過晨早同埋夜晚咧都有啲涼嘅，你知唔知係嘛？咁搞到好似我而家就急急着件長袖，但係正話出去出邊咧唞啖氣嘅時候咧，發覺個氣温咧就借一件咁嘅 T 恤好似唔多夠，不過但係即係我兩為其難，你知唔知啊？我等於好似四中全會搞到啊，等我走上換衫咩大佬係咪我話所以繼續係用一即係有。豈有豪情勝舊時，你諗下先係嘛？諗起幾廿年前嗰時候，我哋未驚過，繼續啊！對唔住大家嗱，嗰兩句就好滾嘅，就係咁啊！正話就係促進香港、澳門長期繁榮穩定，即係促進喎，即係而家未能夠穩，未能夠維穩啊嘛，我繼續促進佢。OK，好啦，對兩岸關係嘅點啊？嗰兩句推動兩岸關係和平發展，good 喎。推動啫喎，即係你本來咪唔動，屌你嚿石，我推佢喐，咁即係着手進行啦，好啲。但係呢個說話，你嘅新聞會唔會屌你咩？突然間用啲蠻力，即時推咗佢啊？咁係嘛？我又覺得唔係，因為佢跟住嗰句咧，其實記住咧，就推進一屌嘅，你佢用詞好慣，你記住，共產黨用詞。唔係文盲嚟噶，你唔好搞錯啊 ！OK，唔係佢唔係香港啲 KOL 嚟噶。第一個就促進香港繁榮咩乜乜撚嘢穩定咧，就促進 OK。呢個就叫推動兩岸關係和平發展，推動跟住咧就推進祖國統一大業。咁就而家未夠進啦，咁啊推咗向前進。咁啊前進仲要幾耐咧？前進10年啦、50年啦、100年都唔奇。起碼唔係之前講嗰啲說話，之前講係差唔多，佢講到聽日就屌你老味，就要收復舊山河噶啦，你知唔知啊？而家唔係咁講，咁你心諗唔係推進，你老母可能聽日就進咧，推進咧，我就覺得唔係，因為佢跟住加咗句咧，嗰句係無厘頭嘅，嗰句無厘頭嘅咧就屌你食日係一種 qualifier 或者一種比較，俾大家比較得啦。推動兩岸關係和平發展，推進祖國統一大業，跟住加多句無厘頭嘅，推動構建人類命運共同體。嗱，咁就大家明啦，係嘛？如果你前邊你覺得聽日就可以搞掂嘅話咧，咁人類命運共同體總唔會一日搞掂，係咪？唔會啊嘛。咁即係佢將個層次擺埋一齊，大家就明白。即係慢慢做啦，屌你老味，啱嘛係嘛？咁總唔好話自己唔做，幫我做咁啊！屌你，可能100年後先搞掂，你知唔知啊？OK，鄧小平都講啊，留俾下一代先搞啦，屌你咁都得。所以我覺得，咦，咁有個好處喎，有個好處，你知唔知啊？因為咧推動啊呢啲推進啊，佢係冇個即時性喺度。如果咁樣講法，係嘛？即係等人類命運共同體嚟講，佢唔係即時嘅，你知唔知？佢繼續去做啫嘛。如果咁講法，可以解讀係即係暫時放低或者放棄咗，係短期內嚟攻打台灣。呢一點我係問到少少啲嘢，我亦都印證過少少，你知唔知？所以我覺得台灣個危機咧，即時。可以講係暫時嚟講就應該解除嘅，你知咩？咁當然個原因咧有內因外因，外因唔講，但係個內因就好緊大，大家都知嘅啦。第一，高層嗰啲掌握真正權力，你咪嗰啲戰鬥嗰啲紅棍啊，你老母又個個拎住西瓜刀嗰陣，全部仆街，即係屬於你個派嗰啲要打台灣嗰派嘅，尤其是東部戰區嗰扎咧，全都冇仆街啊！林向陽
屌你咪而家向牆嘅，大佬喺入邊面對風，仲係太陽定係對住埲牆啫。咁屌你諗乜全恐部冇打條命啊，係嘛？仲有而家本來咧好緊張噶嘛，呢度全部實權位，呢個國家嘅安危所在，你竟然都未補，即係未補充，即係咁係咪好叫做咩啊？好整以閒慢慢啦，屌唔可能嘅。喺以前嚟講，條路卜不失就即刻集邊條友仔坐翻個位，你咩？呢啲係仲關鍵位嚟㗎，係嘛？佢竟然咧，而家都冇辦法。即係另外一個原因好明顯咧，我同你講就係話咧，係內部嘅睇法唔同，所以搞到大家想喐不得其正，你知唔知啊？OK，咁總體嚟講好簡單，就係中共嘅軍方嘅力量咧，我哋講，我可以即係可以嘅斷言，個力量咧係大跌，係嘛？攻台，我屌你老味，打麻將開台就容易啊，係嘛？攻台就唔容易啦，應該就，所以我覺得咦咁啊可以嚴格嚟講，都解救喎。啊，你又唔好話今日朝頭早醒咗，你老母出去出邊花園啊食口煙啊嘆下咁，就睇到消息，人大常委會即係屎忽鬼，你老母人哋黨開緊咁重要嘅嘢，你自己開乜柒會啊？佢冇衰㗎，你知唔知係嘛？有時佢有啲人係重複嘅，屌你諗乜咁撚多大會開，人大常委會開咗為咗一樣咩？好簡單嘅啫，係嘛？佢就係10月24號，即係我生日，係咪？即係我哋呢度就24啦，佢老母香港佢哋嗰邊就25㗎啦嘛，係嘛？佢開個會就為咗一樣嘢，屌你老母，將台灣10月25號就定為台灣光復紀念日，有咩咁大不了啊？屌，阿婆你阿摩啫，係嘛？點解要咁做啊？點解要做？大家有冇諗過？即係話咧，嗱，你睇下，我哋已經光復咗噶啦，即係你台度講乜柒都冇得用噶啦，我哋自己話光復咗，係嘛？其實嚴格嚟講，咁你明知你都管唔到乜噶啦，我哋係嘛？咁但係你仍然咁高興，即係我覺得咧，佢要做啲表明文章嚟掩蓋佢自己嘅退縮，呢一點啊不可不知，我哋講啱係咪？咁當然佢另外喺策略上可能改變咗一樣嘢，就咩咧？就由所謂嘅嗰啲硬嘅正式攻台，哇！屌咁乜登陸艇啊，嗰啲飛彈啊，嗰啲由嗰個策略改變咗，就係用以油制鋼。個油咧，我同你講就好簡單嘅啫，我哋講，即係話咧，要從內部嚟促進個統一，咁即係需要時間，你知唔知啊？所以呢排咁安啊，嗰個乜嘢沉默的榮耀啊，哇！屌你，我喺大陸嗰度入邊嗰啲場內嗰度嗰啲，日日喺度討論啊吳石呢個烈士啊、珠峰啊、烈士啊、屌咩烈希啊、烈士啊嗰啲乜嘢咩咁，日日喺度歌頌喎，咁撚奇嘅，幾廿年、70年都唔提啦，你老味啊！你而家突然間就好似發現，哎呀，原來我哋祖宗有啲叻人啊，咁屌你，叫你早啲講，啱唔啱啊？而家講咧，其實呢樣嘢咧，第一就叫做內部動員，即係喺人民嚟嘅，大家不要忘記台灣嘅存在，我哋嘅先輩犧牲好大，但未竟全功，係嘛？其實未竟一功，屌你係咪？咁，但係而家咧革命尚未成功就同志仍需努力，咁你呢一點，咁但係佢有冇做嘢？佢做緊嘢。呢個咧就個危險就係所在。啱啱而家就判鳩咗有條柒頭皮，我哋有冇論樣中將嚟㗎？阿高安國喺蔣介石時代咧就應該槍斃㗎啦，呢啲屌你老味啱嘛？喺入邊組織嘅，佢退役之後咧就成日來往即係中台兩地係嘛？去大陸咁跟住就收錢，跟住喺台灣就組織發展組織，希望咧如果萬一大陸一聲令下攻打台灣嘅時候，佢哋即刻做內應，
即刻起兵內應。我屌你乜咁都得？我大佬叛亂內亂乜鳩場都齊㗎啦，應該。不過民進黨我撚鳩你知其實台灣嘅法律咧係最麻煩之人，我都話咧，我哋爭取自由、民主、法治、人權啊嘛。我哋講台灣有四不像，佢四缺一，屌你知唔知啊？佢民主有冇？有。自由有冇？有。人權有冇？多添，多撚到暈啊！你諗下殺撚咗人咧，只要你個人個樣啊個樣生得幾市正啊，唔撚使得啦，減輕啲刑罰啦，咁啊，乜撚都得嘅，係嘛？法治就最麻煩，法治真係屌到惡法連天，但係仲永遠唔改，唔改嘅原因咧，我已經不嬲都講過啦。但個個就即係人哋嗰啲嘅鳩噏嗰啲咁樣嘅理論啦，嗰啲嘅一切都係假，其實一係兩黨都係冚家產，佢哋冚家產就一家家有求，你明唔明先？如果你移民進化咧，屌你翻咗海咧，做自己個表弟啊或者咩咁諗嘅，你識得咁諗，你就知佢就唔係使注意改進。好啦，你公安局呢啲咁啊，判7年6個月。跟住同佢夾埋一齊玩嘢嗰啲有啲判2年啊3年咁，屌你乜到時行為良好啊，有乜柒乜柒啊咁啊，係嘛？幾年嘅喎，咁撚奇喎，呢期喎係咪咁啊？咁當然咧，仲有啲咩和統會嘅你嘛？我屌你老味大佬，你可以光明正大喺度玩嘢，你有冇搞錯啊？就係照咁。第三就係嗰度咧，講明有共產黨嘅。喂，嗰啲中學啊，都有共產主義讀書會啊，乜鳩都喺度齊喎。你真係傻撚咗，我哋真係台灣而家真係傻撚咗㗎啦。咁當然仲加埋啲間諜啦，收買台灣嗰啲軍方啊、政府啊，包括我哋話乜咧，即總統府啊，屌乜大兩把特務喺度，係嘛？包括總統嘅行程啊、總統嘅咩秘密啊，佢老母都買錢啊，全部都收錢啊！總統府個憲兵隊啊，屌你係咪係咪2022我都唔記得咗嗰支隊伍嗰支部隊。屌你老母！而家起碼都挖咗4件出嚟，收共產黨錢，哇！我仆街啦咁，我呢就暈啦我同佢，跟住仲其他嗰啲咩中層嘅軍官啊嗰啲咁，所以呢個從內部開始咧，到尾嘅係嘛？就唔好講話你而家鄭麗文嗰啲啦，我同你講係嘛？我哋即管咧就聽其言，即觀其行，都要睇睇。我哋暫時我即等於都有叫做咩啊蜜月期啦，屌我都係嘛？雖然我知道佢哋講嗰啲嘢真係屌離撚晒譜，不過咧我都觀察下你，如果你國民黨真係要滅嘅咧，咁亦都你自己想滅冇滅咯，no problem 係嘛？民進黨亦都好難救，我覺得啊，所以我哋呢個民族咧都係死撚得㗎啦，我哋講 OK 真係冇辦法。今日咧係同大家講不論係嘛，就因為你嘅心情都好複雜，二嚟咧狀態不在。不過大家就正如開始講，大家唔好失望，唔可以失望。雖然更冇一個是男兒係嘛，但係我哋仲有好多女兒。OK，咁啊好啦，我而家就諗下，跟住咧，哇大佬你2日跟住就搭飛機，就翻台灣㗎啦。咁咧就呢度係24號。我哋就可唔可以星期日做咧？星期日，如果唔係就好對唔住大家噶啦，因為我起碼去搭飛機翻嚟咧個時差嘅問題，你知咩啊？係咪？譬如話呢度1號啊，屌到翻到成3號嘅啦，我又搞，唉屌，真係痛苦呀！所以星期日同大家見面，好嘛？OK，咁呢2日咧，就應該都有嘢發生啦。我希望即係廣大會議嘅之前啦，嗰啲嘅，大家亦唔好怪嗰啲人啊，嗰啲各種嘅所謂謠言啊，或者嗰啲乜嘢，其實佢都有正當有一種好嘅作用嘅，係嘛？佢都鼓舞咗好多人，鼓舞咗係一個即係已經
萬籟俱寂嘅環境之下，都有少少鼓舞作用。大家咪聽故仔咯，唔好怪佢哋嗰啲人，亦唔好怪我，係咪？我係好唔想講嘅，不過但有啲故仔唔俾大家知係點啊，其實都有參考作用。OK，唔好為表面嗰啲嘢。一句話，你要記住而家目前出現嘅情形，會唔會係大家為咗一種妥協，為咗保持話俾你聽，我哋呢個社團咧係團結嘅。OK，因為佢一驚散咗之後咧，就可能不可收拾，係嘛？雖然我哋好多人都想佢散嘅咩，係嘛？我都明白。咁所以你諗下，我哋唔能夠被表面咩嘅。但係呢個世界上，你記住毛主席講嘅說話，呢個世界上冇無緣無故嘅愛，亦冇無緣無故的恨。因此佢哋發生嗰啲嘢咧，唔會無緣無故嘅，係嘛？咁大家個緣同故係咩咧？大家參考下。如果你有好嘅睇法，或者你咩嘅，你留言，OK 提醒我，等我哋聽下。其實我哋大家都互相學習嘅。OK，多謝大家。咁聽日後日同大家再見面。多謝，拜拜。